好啦，各位觀眾，歡迎翻到嚟我哋玄學滾一滾天地正法，我法位師傅。咁啊，今集咧又有寶寶上嚟同我哋 Hello， 大家好，講下故事。咁啊，話說咧，今日咧我哋啱啱就經歷咗咧就一單嘢啦。咁啊，今集咧主要咧個主題就講下呢個自身法。咁啊，話說咧今日咧我哋就去咗醫院嘅一個腦內科病房，就探訪一位病人。咁佢嗰個事件咧就係早幾日咧佢應該係講月頭啦。今日我哋今日係6月26號，佢係6月頭25號 sorry。咁啊6月頭咧就開始咧就突然間神志唔清醒，咁啊連屋企人都唔係好認得，咁啊跟住咧就佢老公就報警啦，將佢送咗去醫院，然之後咧就要綁喺病床，因為佢失控。咁啊，然之後醫院咧就做過好多檢查，包括連嗰個叫個脊髓啊，嗰個腦脊髓嗰類嘢啦，嚇都已經係同佢檢查過，都係揾唔到個原因。咁啊，然之後咧佢先生咧就經過朋友嘅途徑啦，就 send 咗張相過嚟。咁當其時咧就阿寶寶就見到呢啲嘢㗎嘛。其實我開頭第一次嘅時候咧，我睇到係覺得係冇嘢嘅，跟住後尾咧，我師傅就比較心急少少啦，都好想幫到人，我都好想幫到人，但我同自己講，我真係要睇清咗啲啦，因為我都好想幫佢。我後尾就同師傅講，我用咗差唔多2分鐘到嘅時間，我同我講我要精準啲，再睇精準啲。後尾就完全睇到佢身上有一隻類似妖嘅物體喺度，就已經係侵佔咗佢啦。侵佔咗佢。係啦，當其時咧，我都未同寶寶講究竟呢個 case 呢個人士咧究竟係咩情況嘅。咁寶寶咧已經係連帶就話：喂，呢隻嘢應該好勁喎，會搞到佢失常。係啊，我就即刻同師傅講，我話師傅冇同我講過佢入咗咩腦外科啦，發生啲咩事啦。咁淨係叫我睇發生呢個事主身上有冇嘢嘅，唔係發生咩事，身上有冇嘢。我淨係同佢講有嘢，師傅。咁我感覺到咧，呢隻嘢會影響佢個精神個狀態，會好緊要。好啦，跟住咧，今日咧去到病房啦，我同阿寶寶一齊去啦。咁開頭睇咧，望落去咧，佢真係好似冇嘢嘅，你眼又睇唔到，我感應又感應唔到。佢完全係真係好似一個病人咁樣，直情好似冇嘢咁樣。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又覺得奇怪啦，因為點解明明見到有嘢，去到點解冇咧？咁因為咧，我以前咧曾經咧就經歷過一單嘢咧，就都可以講一講嘅。咁都係一個男士，咁當其時咧就瞓咗喺呢個北區醫院，咁插晒喉，咁話個肺有問題，但又係 check 唔到咩事。咁原來咧佢揾過一個泰國女士啦，即係泰國神婆幫佢問過咧，就話泰國黐咗件嘢翻嚟要攞命。咁結果咧就2日後佢真係過咗身。當其時嗰一刻我去到醫院咧，又係感覺唔到佢有嘢。我又係要攞個掌對住佢咧，佢跟住啲嘢咧先開始湧出嚟。包括佢嗰個當其時嗰個叔叔咧，佢自己都感覺到佢身體有嘢湧出嚟。但係好遺憾嗰次我真係幫唔到佢，因為已經係入晒。所以今日去到醫院咧，見到呢個狀況咧，哇，乜都睇唔到，又感覺唔到咧，我個人咧係有啲擔心。咁繼而咧，然之後我就用一個自身法啦，去嘗試將嗰隻嘢逼出嚟。咁真係逼到佢現咗身，寶寶亦都睇到啦。當其時你見到個狀況係點啊？我見到你一逼佢咧，佢就喺度掙扎，跟住喺度縮，喺度掙扎又喺度縮。跟住我話你掙扎都冇用噶啦，一係你講俾我聽你個訴求你想點？如果你再咁搞落去咧，我哋做嘢噶啦，我哋真係唔會放過你噶，大家都打架啦，就咁咯。我直接咁同佢講，跟住佢就喺度不停喺度掙扎。但係卒之佢都係冇同你溝通嘅，唔肯同我溝通。係啦，嗱，咁當我用即係叫自身法咧，再講一句啦，去將佢逼佢現形嘅時候咧，佢係真係亦都係爆咗一陣能量俾我感應到嘅，係真係幾強，真係幾強。咁繼而咧
就呢個女士，今日呢位女士咧，佢就不斷喺咁掙扎啦，佢好似發咗癲咁啦，即係好彩佢手腳都綁住喺病床度，咁啊真係冇發到我哋啦。如果唔係，我諗我哋會已經受傷咗噶啦。好啦，咁啊嗱，即係講個重點咧，就係話我諗好多人都會好奇怪，就話師傅，喂，你去醫院乜都唔用得，香你又唔點得，符你又唔燒得。咁你點搞咧？係啊，乜都唔帶得入去，咁你點樣做？係啊，尤其是我諗呢個位真腦內科好多係中咗風開個腦，要靠氧氣，要聞氧氣，係一點火花都不能夠有。咁你嗰啲成日嗰啲哇嗰啲師傅，你點搞？又唔可以，你冇可能騷擾到其餘嗰啲病人啊。嗱，所以今集就係想講一個自身法一個重要性咧，就係話喺你乜嘢工具都唔用得嘅情況之下，你本身你就係法，你本身你就要行得要嗰個法，咁先為之叫自身法。再講我同啲徒弟都解釋，我諗好多觀眾都唔會明白一樣嘢，就係話唔會去諗降頭師、巫師點樣制降頭嘅，佢唔係用符唔係用咒噶嘛，佢會用咒，但係佢練都要強，佢個自身個法要強，佢先可以將嗰件嘢去製成咯。咁啊，再講泰國師傅點樣去製個佛牌，將個靈去攝落個佛牌度咧？佢唔係用隻手捉佢入去噶嘛，佢唔係因為筷子夾佢噶嘛，佢唔係攞把刀去，你唔入去我斬你啊，唔可以咁樣噶嘛。要殺死丁玲的係咪先？咁咩叫自身法咧？即係好多人唔明白咧，點解學法咧係要打坐？去到後面嘅境界咧，其實你個練可以做到幾多嘢？即係點解咁多人會去請泰國佛牌，都唔信你嘅班所謂嘅神功師傅？因為人哋真係有呢樣嘢，真係做到啊嘛。呢個係自身法嘅一個效果。好啦，再講。有啲人睇過我 Facebook， 可能都會有睇到我最近有一段説話咧，即係我唔係串嗱咁講啦，因為我仲見到咧好多神功師傅咧喺度開鏡試刀，攞嗰把乜鬼嘢菜刀咁樣喺度卜咁樣鋸兩嘢話唔入嗱，唔緊要嘅嗱，鏡頭前嘅神功師傅嗱，甚至乎咧有一位咧就喺我嘅原來我滾一滾嘅我嘅天地正法就留言就講話佢40年前第一日學法嘅時候試刀已經唔入嗱，你出嚟唔緊要，我幫你一舉成名，我開鏡同你試刀嗱，我買一把孖人牌牛肉刀上你個管度嚇，我任你封身，但係把刀咧你就唔好掂我嘅嚇，我幫你落係咁樣劈落去嘅嚇，如果你 OK 冇問題嘅約我嚇，我哋呢個頻道咧就有電話有剩嘅，你可以揾到我哋嘅。我哋負責開鏡，幫你一舉成名，你肯就得噶，我都想睇，係嘛？期待啊，真係期待啊！包括我哋鏡頭後面嘅工作人員，其實大家都好期待噶，好期待去拍呢個，即係我哋神功界嘅盛事。係啊，即係既然你哋信心滿滿嘅，係咪先？喂，唔好用菜刀啦，好肉酸啊！又要攞砂紙磨下把刀，又驚你得滯。即係所謂點解話講話識法唔好破法啫？係咪先？你攞把牛肉刀去啊嘛，新買嘅，唔好搞佢嚇，真係啪咁樣拖落去，咁我就信你啦。嗱好嗱，翻嚟我哋又講翻個自身法，即係點解自身係咁緊要咧？都係講去到真係你乜都冇帶嘅時候，你點樣用你嘅神去同呢啲妖魔鬼怪去對行，去同佢砌？呢個就係自身法嘅一個重要性，所以點解一路嗱，寶寶都係一路經歷過所謂嘅神功，跟住去到自身法，去到今日呢一單，你真係完全應該係感受到乜嘢叫做自身法嗰個效果喺邊度？嗰個好似師傅真係一直以嚟教我哋打坐，用我哋個念力嗰種感覺咯，真係好感受好大，同埋。即係嗰下我都有諗，好似師傅咁講，如果真係冇任何工具有任何性，你點去做咧？如果真係冇學識打坐或者嗰種念力，你點去驅邪？係啊，
就唔知佢。係啊，下嗰啲人開鏡咪又要擲波，又要揈呢樣，又要掟嗰樣咁樣先至去，都唔知搞唔搞得掂。係啦，係咯，即係我唔知點解要用咁多工具啊？可能我唔識用工具啊，係嘛？係咯，可能係啊唔識咯。咁啊，即係希望即係有緣嘅觀眾朋友咧，都認識下，即係我哋正式嚟講嘅神功咧。嗱，我上一集其實已經講過噶啦。我哋回歸翻去最原始嗰一點，我哋嘅開山老祖係點樣修煉嘅？大家去諗一諗。再者，我曾經同一位泰國嘅龍婆傾偈，咁我問佢，我話龍婆啊，點解你哋泰國師傅啲法行得咁勁嘅？因為泰國師傅咧，佢真係一開口咧，如果你有感應嘅人咧，你真係會感覺到佢嗰度力咧係拱過嚟。咁個龍婆同我講，原來佢哋咧一入門就7日喺個山窿度打坐，除咗食飯、開大小，佢哋唔使瞓覺嘅。嗰7日時間，佢哋就係攞嚟打坐。啊，咁嗰日我同你個師弟喺度計啦，7日有幾多鐘啊？7、4、28，應該係148個鐘，差唔多。168， 168個鐘。我話你哋班人一日先至用嗰半個鐘頭去打坐，即係你要追人哋1個禮拜嘅進度，你要用1年時間。所以點解泰國啲師傅咧咁勁？啊，即係我哋有陣時冇得講嘅，人哋真係下苦功。點解人哋連佛牌都製到出嚟咧？人哋真係有下苦功。佢一開始嘅時候個起跑點，你已經係追唔到。所以而家講話啲咁多留言。又呢樣又嗰樣，又話我神棍又成，唔緊要啊，直接講咯，係咪先？你出嚟講，我其實真係冇所謂。我法威師傅係你講得通我得噶啦。我係講最原始嗰一點。我哋學法就係講點解要學法，我哋學咩法？法喺邊度嚟？點解我哋開山老祖要修煉？點解你哋唔使？你哋攞把刀劈兩嘢就得噶啦，咁咪叫修煉咗噶啦？叻，好嘢。OK， 嗱，我哋 take 個 break 翻嚟，我哋下面再講第二節。OK。好啦，翻到嚟我哋第二節，咁啊頭先第一節咧就比較激動少少啦。咁好啦，第二節咧我哋就嗱平復翻少少我嘅心情先。嗱，咁即係同大家講一講咧呢個自身法咧。其實好多觀眾咧，我諗都會聽過咧，以前講話走火入魔呢4個字，但係好多人都唔會知道乜嘢叫做走火入魔。即係嗱，包括我哋新鮮有一單嘢，我哋唔好講內容啦。即係有啲人咧係會以為走火入魔咧係個魔入咗你度，係啊，我都認同，係咪？即係我聽到或者我自己覺得係一聽到走火入魔，我就覺得嗰隻入咗我身體入邊。我唔解釋你都唔明，係啊，係嘛？我今日先明。好啦，嗱，其實我哋講嗱上一集講過呢個打坐，其實打坐嘅境界咧係精氣神。當你個神你通得到個天地之後咧，其實咧好多人難免咧會有一個追求真係好大件事嚟嘅。我嘅弟子咧由入門第一日咧，我已經同佢哋講唔好諗，唔好追，係嘛？係。好啦，咁啊，因為我其中有一個徒弟咧就開始就去追，佢去到一個境界嘅時候咧，佢想去連結。同個師弟講話連結去邊啊？三清係啊，話跟住又講呢樣講嗰樣。係啊，其實所謂嘅走火入魔咧，係講緊話，當你去到嗰個境界嘅時候，因為你唔甘心喺嗰個樽頸位停留咗好耐，你會用好多方法去想跳出呢個境界。但係當你有欲有求有貪念嘅情況之下，你自己嘅念就係個魔，跟住你自己自不然會偏差咗，會去咗第二個方向，會歪咗，呢個先至叫走火入魔。即係所以我諗咧，鏡頭前好多所謂嘅神功師傅咧，都冇乜走火入魔嘅機會。
因為佢根本都唔識練。嗱，原諒我真係有少少串啊，真嘅，我係串嘅。不過係我都係講事實啫，對唔住嚇，我真係講事實。咁啊，亦都係希望用呢個方法咧，即係要帶俾好多普羅大眾去知道，其實應該係點樣修練。係啊，點樣係真係叫做一個修行者？包括嗱，有個 YouTube channel 就講話，真正嘅修練者話咩食素。我哋行天地法嘅，對唔住，係啊，我哋係弱肉強食，即係我哋都會奉行，即係《道德經》裏面其實都講我哋人應該係食齋嘅。咁但係我哋嘅戒條裏面咧，我就唔食牛啫。咁啊就唔好標榜咧食素嗰啲先係修行者嚇。可能你未識修行啫。當你知道咩叫修行嘅時候，你唔會講出呢啲説話咯。我相信啊，亦都希望你有緣可以踏入呢一條路，真係嘅。咁啊，第二節好似會短咗少少啊，仲有冇故事同大家分享？都冇嘅最近。呢兩個故事係真係最令我收到又令我睇發咗啲嘢真係。嗱，其實咧今日嗱，我哋延續翻少少今日呢個 case 咧，其實嗱，當我逼咗嗰件嘢現形之後咧，其實講真第一喺醫院啦，即係嗰個，因為佢瞓喺病床，我嗰個姿勢都真係運唔到氣，用唔到神。拖佢幾下嘅時候咧，都拖唔拖喐啊？你睇到？喐到少少，喐到少少，但係佢都好強硬，好強硬。係啊，其實都係嗱，都係要嗱，我認嘅，我都要用翻一啲真係符咒嘅嘢咧去輔助翻。所以後尾咧，我都要翻去寫符去處理呢個 case。即係我都講，我係人，唔係神。咁但係第一身就係話，當你去到嘅時候，你乜都冇喺身，你點做？同埋你感覺唔到佢有嘢嘅時候，你點做？就判咗佢真係冇嘢咯，但係就唔知嗱，唔係咁啊，感應你又唔係個個有嘅，不過見佢發晒癲㗎，咁乜都出唔到，肯定有嘢㗎啦。都係，都覺得佢有嘢咯，但係唔知係咪？嗱，咁希望咧，嗱，首先臨尾咧再講多次咧，就係自身法。嗱，即係其實喺我哋神功科啦、道教以外咧，咁其實都好多朋友咧會係可能有一啲身心靈啊或者 high self 嗰類嘅修練方法，咁亦都真係奉勸大家真係諗一諗、思考下我所講嘅走火入魔，大家真係要小心，係因為喺身心靈界嘅走火入魔係真係入魔嘅，因為佢哋冇保護罩，佢哋開咗個通道咧，真係俾你入，我哋真係見得多，係啊，咁啊喺修練嘅同時都要保護下自己，嚇。嗱，咁呢集講住咁多先啦。咁如果有啲咩得失到各位嘅，我喺度講句真係唔好意思嚇。我雖然係有心嘅，不過真係我係講真話嘅。OK，咁記得嗱，中意嘅 CLS，comment like and subscribe。OK，好，我哋再會。拜拜。